爸爸有咩感受啊？有得餵奶。覺得呢個就係我個仔咯。你同你個仔講下啲嘢，第日佢睇翻呢個 video。我會好錫你，我會印象你好大，我會俾最好嘅嘢你，我有咩我就會俾你，真係唔會話你要咩就要咩就俾你，不過我認為好嘅我都會俾你。當你覺得爸爸唔愛你嘅時候，你就記住睇翻呢個 video， 太快啊佢。OK， 你要睇下佢側邊啦。